啊，辛苦晒，唔該晒唔該晒係啊，拜拜，拜拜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咁啊，翠如係咪一個不能錯失嘅老婆呢個？啊，當然啦，當然啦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女仔嚟嘅。我諗錯失佢嘅男仔真係，我都唔識點形容啊！佢嘅錯係咯。俾啲咩佢啊？食多啲嘢啦，係啊，因為佢都係偏瘦啊，同埋就唔好咁大頭蝦啦，即係啲嘢成日跌啊，成日唔記得帶嘢啊咁樣，咁啊同埋做嘢嘅時候辛苦人辛苦咧，都要take care 自己，因為佢一搏起上嚟好癲嘅。咁佢有啲咩優點可以令到你即係咁愛佢咧？我呢啲可能係兩個人相處嘅一個 connection 嚟嘅，即係好難逐樣嘢講俾你聽。咁即係相處落一個咁簡單咁舒服嘅人，又大家做同一個行業，去明白對方嘅工作，咁我覺得呢樣嘢已經好夠。中意當然中意小朋友啦，係啊，生咁樣。如果將來有家庭嘅話，當然希望有小朋友一齊，即係即係供書教學啊，呢啲每一個人嘅天職嚟嘅，係啊。